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一個檸汁煎軟雞。材料好簡單，有以下呢幾樣嘢。我哋首先將檸檬咧洗乾淨之後，就攞一個嚟刨蓉，另外一個咧就將佢刨片，一片片咁樣刨出嚟之後咧，我哋一陣間咧攞嚟切絲嘅。喺切絲之前咧，記得要切走呢一啲嘅囊啊，全部都唔好要，因為咧會好苦㗎。我哋切咗一片片之後，再切成幼絲，跟住就處理啲雞扒啦。洗乾淨，吸乾水分，就將厚肉嗰部分呢，我哋將佢片薄佢。兩邊呢都有較為厚嘅部分呢，我哋都係同樣咁樣將佢片薄。片薄完之後，我哋呢就喺上面界幾個直刀，跟住再打橫界多幾刀。其實呢，將佢橫直咁樣界呢，其實就希望一陣間可以醃嘅時候呢更加入味。跟住就將佢切成你心目中想要嘅細件，差唔多好似而家咁嘅大細就最理想啦。切好晒啲雞件之後，就開始醃咯。我哋將一隻雞蛋黃發勻，跟住再加入雞件，加少少嘅胡椒粉，加1茶匙嘅鹽。然後跟住將佢撈勻，再加入1茶匙嘅生粉，攪勻之後呢，就擺喺旁邊備用。我哋呢大約醃佢15分鐘就可以噶啦。跟住我哋就喺個碟上面呢掹上一個保鮮紙，將雞件平均呢咁樣染上生粉，兩邊染滿晒就可以噶啦。跟住我哋就準備燒熱油鑊，將呢啲嘅雞件呢去半煎炸。我哋將佢煎到一邊轉硬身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反去另外一邊。如是者將佢呢不停咁樣去翻轉，直至到煎到金黃色為止。大約咁嘅顏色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將佢上碟啦。另一邊我哋就準備用熱水呢嚟開勻啲麥芽糖，跟住就放喺煲裏面去煮，跟住呢就再加入檸檬蓉同埋檸檬絲，將佢煮勻之後，跟住就試下味道啦。如果唔夠甜呢，我哋可以再加白糖或者黃糖。將佢撈勻之後，我哋就發勻一隻嘅蛋黃，慢慢咁樣呢，一邊攪一邊咁樣加入呢個芡汁。咁呢，我哋就可以唔使再用吉士粉，都可以有好靚嘅顏色啦。之後就再用生粉埋芡，再將雞件呢回鑊撈勻，咁就完成噶啦。呢一個呢，記得唔好太多汁，乾乾地緊緊呢咁樣黐滿呢就可以噶啦。你睇下係咪好靚呢？真係呢，食慾大增啊！聞到嗰陣香味呢，你就好想呢即刻食晒落肚。你都試下，最重要梗係幫下我手，分享俾多啲嘅朋友一齊追蹤我專頁啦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